呢個香激油，咁就一啲佢就絕嘅。不過而家就去咗高雄，一人做嘢考啦。咁今次就係啊，但係因為可以拎好多嘢。哇！我揾下有冇人先，有冇人願意俾我揀咧？我哋3.3佢哋就攞嘛，而家2點係慢慢行過係啊。有好多呢個，我呢個旅行可以睇到，增值咗。你冇得記錄嘅咩？冇得咁麻煩。唔係，我點知你呢個？阿公嗰個唔使喎，我都幫佢跟咗喎。哦，呢個係你冇得 save，你冇揀 save。我唔係，你喺呢度開，呢度啦。OK 啦。一陣咯，你幫我走啦，我幫你接翻兩個俾佢。我一齊將結束啊！接翻個。咁我去到分享佢。啱啱咪寫咗嗰啲好多年，哇！嗰段永平好犀利喎，係啊！嗰段永平嘅好犀利，我都係睇呢樣嘢。呢個原來係暴雪嗰個創辦人。不過佢哋應該跌冇打，但係佢未講咯，咁啊炒股票贏得幾低，好犀利咯。哦，暴雪。咁似有嘅。哇！好開心啊！跟住冇再投資啦，買成多啦。去咗美國，跟住炒咗佢哋咁啊，好犀利。哦。都係咁得。記得打俾我哋個發發收幾人？我每一年都個頭都就係3啦。係咁就完啦，拜拜。